正在录制。你做翻自己啲考試就得㗎啦。行嘅時候有少少偏咗去側邊咯。望完打單，再望先 cut， 同埋行翻快啲啊！行20幾啦，而家好慢啊！呢啲路段應該行翻30零40嘅要，冇車嘅話。領頭幅度要大啲啊！領頭係平望，望鏡就側斜斜地咁樣望。沙田線呢，雖然燈口會好多，但係都會建議係平均速度要行翻快啲，行翻30-40。尤其是好似頭先咁樣冇車喺你前面嘅時候，可以行翻快啲。行翻快啲啊！行20幾唔得啊，同埋又飄咗去右邊啦。啊，側邊咁多車飄爭上嚟，行翻中間少少，係啦。除非你有原因，就行翻右啲。通常開車嘅時候就會咁樣飄一飄去右邊。多啲望到後鏡，唔好淨望住前面。嗱，左右鏡都間唔中望下，因為呢度啲車都可能會攝入嚟，個頭都冇望過啊！頭先呢段路都可能你眼尾有睄嘅，但係眼尾睄唔當你有望啊！停車呢個停車距離可以預多啲啲會好少少。起碼有啲咩事我哋要走嘅話，都可以轉出去舊位走到，又唔會同前面架車太近。係啦，咁樣先為之望鏡啊，兩邊都會
間中望下。哦，前面撞咗車，咁要 cut 線走啦。入返左邊線咯。你仲唔入去左邊線嘅話，咁你就直去噶啦。你諗下啦，如果呢個位置你真係考試遇到咁嘅情況，你行咗右邊線之後，而如果唔係我頂住嘅話，後邊部車一平排，你一開車你就吸唔返嚟左邊噶啦，你就變咗要轉右上高速公路去火炭噶啦。我望鏡嘅時候，我會點樣呢？我視野上面望鏡，攞返正，擰頭係平望。唔好又挨埋啲安全島度啊！小心我自己。路口要望，喂，前面冇車喎，行返快啲喎要。嗱，呢下打燈有冇望咗先打燈啊？攞直多少少，右先咁樣轉，係啦，費事用咗人哋條線架車條線。左邊落去有冇望啊？嗱，打燈時候有冇望我先打燈啦。如果側邊有車上緊嚟嘅話，成日咪見佢唔到咯。左邊有望啊，但係右邊呢？右邊有車嚟，有機會有車嚟，冇望到啊。做咩貼住啲電單車行啊？條路咁闊，如果我係私家車，咪喺側邊咁樣過你咯，咁樣就封咗你個位，你就好難再吸翻出嚟噶啦。頭先直接入嚟右邊線就得噶啦，呢個位。同埋你呢下 cut 又係冇望啊，整體車速緩慢。唉，就算呢度比較多車多人都好，都唔係行10幾啊，但係實都唔望啊。嗱，打燈下啦，打燈之前要望一望先。喂，如果我喺側邊咁樣衝緊上嚟嘅時候，你而家突然間咁樣打燈，我咪俾你影響到咯。隻腳停之前，照擺上去，停嗰下先落腳掂地，係啦，唔好伸定隻腳出嚟。開車呢，俾多少少油先，唔好令到架車開車左搖右擺。望咗先打燈。哇！你一望就嚼埋架車入去嘅，有冇睇清楚㗎？究竟？嗱，前面一段路都冇車，你都係行20，鬆啲，唔得啊！太慢啦，成個節奏好慢嗱。同埋然後呢度呢，其實你可以早少少停低個車，咁你咪唔使跟到架車究竟咁貼咯。如果再開唔到車嘅話，咁你咪停嘅時候同佢太近，咪會容易落腳咯。呢個位攞直多少少先，又咁樣轉，因為如果唔係呢，你就會用咗人哋右邊線嗰條線㗎啦，要注意啊！望咗先打燈都係，成日就咁打完燈之後冇意識去擰頭，或者應該話冇擰頭意識，又先去打燈。嗱，停得太近同前車。睇下啦，呢個位你覺得
夠唔夠你喺架的士後面轉出去，而又保持到1米距離呢？我諗你攞好個平衡之後向前行，你已經到車尾啦，連轉出嚟嘅機會都好難。咁我而家扭住右軚開車得唔得啊？都唔係唔得，但係你扭住右軚開車嘅話，你基本上一開車就會落右腳。雖然係要保持距離，但係要適當距離，而唔係拉到太過分。係啦，平望見到自己膊頭嘅，右先轉。盡快提升車速咯，係啦，唔使慢慢咁樣推上去㗎。停車有冇左右望？呢個係望鏡啊！嗱，呢啲先係領頭開車，左右望開車。前面仲有成架車位喎，咁早停車嘅，可能有少少停車位置不正確啊。多啲望右邊道鏡，係啦，望下盲區睇下有冇車嚟。呢度就左右兩邊都要望，因為兩邊都有車嚟。尤其左手邊可能會有車落嚟咯，喺斜路。哇！又停到咁埋，同前部車行快啲，並唔係收唔切嘅理由啊！你早返少少收就 OK 啦，同埋燈口位轉。
使咁早收到咁慢啊嘛。有落腳嘅時候又落到好急，變咗。哇！有停到個埋前面個車度嘅，又係走唔到嘅距離啊！同前車呢，起碼停翻隔半電單車距離，即係我如果而家咁嘅情況，我同前面 van 仔個距離應該我停喺你架車後邊，起碼係啦，起碼停喺你架車後邊個距離。行翻快啲啦，行翻快啲啦！好啦，前面車客駕駛考試，咁我哋就小心啲咯。係咪又停到明明臨？睇下呢個距離啦，夠唔夠？唔夠啦！明明一早就開始減速，但係到最後停嘅時候，個距離都唔係好夠。路口左右兩邊要望。打燈之前，記住都係望咗先，又打燈。
兩邊都望一望啱啦。呢度大直路啊！加速快翻少少。冇車喺前面行翻40，再暢順啲就行埋45。個右燈係咪冇熄過？再打翻，唔好一望個人就挨埋去，望完 OK 先，慢慢咁樣挨埋去，有個次序喺度要。我太緊停，我呢個位就可能差唔多啦。咁我就變咗係我喺呢度，我呢個位攞直去到你呢個位就抽出去，咁我咪唔會同架前車鋪太過近咯。冇啲動作太過快，應該望鏡擰頭 OK 打燈，再望鏡擰頭 OK，然後先挨出去。同埋如果而家你要翻返去考場嘅話，其實我哋前面咁多車又行得慢嘅時候，你又可唔可以確保到你轉到翻去考場而唔會俾左手邊啲車頂住咗呢？嗱，後面有車嚟啊！嗱，所以行右邊線你要慎重選擇。